相信好多家庭咧都試過自己喺屋企包雲吞噶啦。咁你有冇試過自己喺屋企整雲吞皮呢？今日咧就嚟兩個版本嘅雲吞皮，一個咧就係純手工嘅，另一個咧就係借機器嚟做。咁我哋咧就由手製嘅開始，我哋咧就要用到150克嘅高筋粉，跟住再加埋0.5克嘅食用純鹼，加咗純鹼嘅麵皮咧，佢個口感係比較彈牙同埋爽滑嘅，仲有1克嘅鹽，跟住咧我哋再擺1個雞蛋嘅雞蛋清，蛋黃咧就唔要噶啦，跟住再繼續補清水，補到係蛋清加清水，一共係80克。麵粉嘅吸水性係唔一樣嘅，自己咧就可以預留5到10克嘅水量去調整。我哋再用個筷子，搞到冇睇到好明顯嘅乾粉，你睇到佢個狀態嘛？好似嗰啲麵碎碎咁樣咧，你就可以落手搓啦。落手將佢搓成一個麵團，個麵團嘅含水量係比較低嘅，所以你第一次搓咧係冇辦法將佢搓得好光滑嘅。咁唔緊要，我哋咧就擺落個盤度，用個蓋彈實佢，跟住再擺到鬆弛15分鐘。鬆弛好咧，再繼續落手搓，咁樣咧就可以慳翻好多力水。我哋一共咧係要3油3醒嘅，咁樣個操作咧可以增加麵嘅筋性，可以令到嗰張雲吞皮嘅延展性比較強，同埋個口感咧都會更加好。包餡嗰陣咧都唔會咁容易穿。呢一次咧已經係最後一次落手搓啦。你睇下個麵團咧，佢咪比啱開始已經係光滑咗好多啦。而家咧就係最後一次嘅醒麵啦。最後一次醒麵完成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開始嚟壓皮啦。嗱，呢啲係粟米澱粉嚟㗎吓，我哋手粉咧係要用粟米澱粉，即係炒菜嗰啲生粉。我哋先將佢壓成一個橢圓形，兩頭往中間接，跟住咧用個手壓實佢，翻一個面咧再繼續去壓，繼續去壓長壓闊，光滑嘅呢個面向下，跟住咧就由頭呢度開始捲實呢一個壓麵棍，捲完之後咧再將個壓麵棍抽出嚟。壓翻扁佢，跟住再用支壓麵棍斜45度角咁樣去壓佢。我哋每一下壓咧壓密實一啲，中間咧唔好夾太闊。壓大概2次咧，我哋再換一個方向繼續壓2次。睇到壓嘅手法咧，我個棍係咁樣喐嘅，而唔係就係咁樣上下垂直咁樣壓。咁樣滾動去壓嘅話咧，佢可以壓得更加密一啲。跟住咧，我哋再將個麵片攤開，將啱啱嗰啲折痕咧再壓翻平，再薄薄搽翻一層生粉去，咁樣咧就防黐。跟手咧，我哋再重複啱啱嘅步驟，捲好再開始壓，2個方向各壓2次，力道要均衡一點。這個時候麵皮已經變大好多了，繼續把壓痕整平掌。呢個步驟咧，我哋大概重複6到7次咧，就可以得出一張非常之薄，好似絲綢咁樣嘅麵皮噶啦。壓到第6、7次咧，我哋就可以將邊邊呢一啲唔齊嘅切咗佢，咁樣咧就可以減少佢嘅損耗。6、7次咧都係一個參考嘅次數嚟嘅。總之大家壓到你想要嘅厚薄咧就可以收手啦。用手去做雲吞皮咧就已經完成咗啦。而家咧就用機器，用機器啊真係快唔係一啲啲啊，因為用手去壓皮咧都真係好攰啊。廚師機當埋稱，真係兜都使少2個啊。配方咧就係啱啱嗰個配方乘以2倍，但係今次嘅雞蛋咧我係加埋蛋黃去嘅，咁個麵皮就會黃啲咯。總之雞蛋再加埋水，呢度2倍嘅配方係160克咧就 OK 噶啦。大家可以自己根據麵粉嘅吸水性去調整水量。用機器咧就唔使3油3醒啦，油好面就可以直接嚟壓。嗱，攪完出嚟咧塊麵團係好乾嘅，先換翻嗰個托剪件，跟住咧我哋再借支壓麵棍將個麵團手尾壓扁啲。檔位咧，我哋係較到最闊嗰個檔8檔，跟住就可以開始用機器壓麵啦。啱開始壓出嚟嘅麵片咧，佢係好粗糙嘅，但唔緊要，每壓一次咧，佢都會比上一次細膩好多嘅。跟住用8檔壓佢3次左右咧，我哋就可以將佢調翻低一檔，每一檔咧都壓佢2到3次。如果你係諗住擺冷凍遲啲再食嘅話咧，壓到2檔呢個厚度就已經啱噶啦。冷凍過嘅雲吞皮咧，包餡嗰陣咧就會易穿啲嘅，所以咧就唔好壓咁薄。如果你諗住係即刻包雲吞嚟食咧，你就可以將佢壓到1檔。用機器壓嘅雲吞皮咧，我哋就壓到最後再搽上一層粟米澱粉咧就 OK 啦。跟住咧再切翻我哋想要嘅大細。接口處記得塗點玉米澱粉防粘。我哋一次咧就可以整多啲，整多咗嗰啲咧用保鮮膜去包實佢，跟住咧就密封擺喺冷凍嗰度保存，即係結冰嗰層。想食嗰陣咧再提前擺喺冷藏嗰度回溫咧就 OK 啦。雖然喺街度買嘅雲吞皮好平，但係自己整雲吞皮咧你可以確保係真係冇添加嘅。咁下期咧就會安利大家幾款餡料同埋雲吞嘅包法，我們期待一下吧。公開起啦！